你哋想點？原來係李文石字，你即刻交張地圖出嚟。地圖？咩地圖啊？你仲喺度扮嘢？地圖佢收埋喺靴入邊啊！就係呢張，走啊！快啲救我啊！大哥，你做得真係好啊！呢一次，你總算將呢張地圖攞到手啦。細佬，我要走啦。好啦，路上要小心啲啊！唔好忘記啊，你係我大哥，我等你翻嚟幫我手㗎。我一定會翻嚟嘅。好，細佬，我真係要走啦。你要小心啲啊。人哋有，我哋嘅線人喺邊度？有冇咩消息？大佬，佢好快就會翻嚟噶啦。係啊，我哋已經準備去青年村噶啦。好啊，唔好放過佢哋啊！係。你究竟係咩人？你而家想點啊？嚇？點解要攔住我哋個去路？死靚仔啊！我睇你家嫌命長頂啊！
又係嗰個忍者做嘅好事啊！佢嘅武功好高㗎，我哋唔係佢嘅對手。係啊！仆街啊！你真係冇鬼用！你係點做保鏢㗎？竟然仲有面翻嚟見我！真係對唔住啊！請你原諒我。對唔住就得㗎啦。點會咁嘅？你哋去解咗佢件衫。係。睇清楚未啊？睇清楚啦。佢而家冇反應啦。記住，呢啲就係教訓。係，企喺度。你叫我？係啊。以前喺度好似冇見過你喎，你喺邊度嚟㗎？哼，我喺邊度嚟嘅？笑話，有必要話你哋知咩？我係由遠方嚟嘅。哦，由遠方嚟嘅，唔怪得連我哋都唔識啦。你知唔知我哋係邊個啊？咪囉嗦啦，我冇興趣知道你哋係邊一個，咪嘥晒我啲時間啦。哼！翻嚟！翻嚟啊！係邊個叫你走㗎嚇？誒，如果我係你，一定會好咁諗下，唔會做埋晒啲咁蠢嘅事啊！哦，死靚仔啊！咁就等我嚟教訓下你，等你知道我哋嘅厲害。
捉個忍者喎，捉個忍者啊！個忍者捉到個忍者有相喎，係咁啊，咁捉佢啊！得啦，冇咁高咁捉得啦。賣花，賣花，咁啊，攞上門啦！賣花，多謝。啊，姑娘啊，買朵花啦。啊，係先生，買朵花好嘛？對唔住，唔係。花會帶俾你好運㗎。唔係。你嘅花真係香啊！先生，你真係識講笑啦。點解？因為呢啲唔係真嘅花啊。哦，咁有咩分別咧？由你呢位咁靚嘅姑娘手上所埋嘅花，無論係真嘅抑或假嘅，我都覺得好香。你真係識講嘢啦。我買咗佢。啊，多謝。買花，買花，先生買花嘛？你放開我啊！俾翻啲花我。又係你啊！我已經叫咗你唔可以喺度賣花噶啦，你仲買？啊，係，真係對唔住啊！我以後唔敢再喺度賣噶啦，俾翻啲花我啦。哼！對唔住，你已經講咗好多次啦。呢次我絕對唔會放過你嘅。帶佢翻去。係。係邊個啊？原來你就係忍者，捉住佢。係。咪住！既然你一口咬定我係忍者嘅，咁我都唔使解釋咁多啦。為咗面對現實，接受你哋嘅挑戰啦。嚟啊！咁就喐手啦！佢走咗去邊啊？啊，先生，多謝你救咗我，我請你食啲嘢好嘛？多謝你嘅好意，不過而家我唔得閒啊，姑娘。唔該，等陣。
過你可唔可以話我知你個名？我嘅名？我想知道啊。哦，叫我鬥記就得噶啦。哦，鬥記？我係一個粗人，你明啦嘛，姑娘。我有趕住辦啲事啊，我走啦。喺你未走之前，你可唔可以坦白咁話我知，你到底係咪忍者咧？忍者？我唔係。你嘅花真係香啊！我要走啦。乜話？哦，等陣，等我飲埋杯酒之後再講啦。你仲咁有心情喺度飲酒嘅？嗰個忍者嚟咗啦！吓，忍者嚟咗？係啊，嗰個忍者突然之間喺我哋呢度出現。我頭先啱啱同佢交過手咋。你一個人成日匿埋喺度飲酒，俾大佬知道咗啊，你就知死。好啦，我去捉佢翻嚟。我係啦。唔得啊！佢個武功好高噶，你邊度夠佢打啊？咁邊個啊？咩人？對唔住啊，對唔住啊！你個死老嘢，打死你先得！上！我隻腳啊！哎呦，我隻腳啊！哎呦！伙計，攞啲酒菜嚟。係。佢就係嗰個忍者啊！吓？你哋最好即刻離開呢樹。吓？乜話？你講嗰個忍者就係佢啊？等我哋搞掂佢。你梗係未死過頂啦！仲打唔打？係咪咧？我都話佢武功好高噶啦。係啊，你行開啊！
你哋仲企喺度做乜嘢？仲冇去拉佢出嚟？快啲啊！1、2、3，係啊！仲快啲躝！躝啊！你個死仆街唔好咁串啊！你忍住你啊！老伯，你唔好喺樹飲啦，呢度唔係幾安全，你真係快啲離開呢樹吧啦！多謝晒你啊！要唔要嚟我屋企啊？唔使客氣，我應該做嘅。以後唔好嚟咁多呢啲地方啦，我扶你翻去啊！哦。OK。哦，嚟，攞去啦，當係賠償俾你哋打爛啲嘢嘅。哦，好，多謝，多謝。你哋真係冇用，冚唪唥都係飯桶，咁多人都搞唔掂一個忍者。大佬，再俾啲機會我哋啦，俾啲機會我哋啦。收聲！係，大佬啊，我哋一定搞掂㗎，一定會搞掂㗎。阿花，阿爹啊，我嚟啦！先生啊，請入嚟啊！爹，你翻嚟啦？啊？係你？你咪係鬥記？係啊，姑娘，你好嘛？做咩啊？你哋兩個識得㗎？啊，係啊。阿爹啊！阿爹啊！我今日上晝買花嘅時候俾人哋蝦，就係佢救咗我㗎。真㗎？我哋兩父女都係你救。唔使客氣。阿花，好好咁招待人客啊！請入去屋度坐啦。哦。阿爹啊，入去啦。先生啊，請問你由邊度嚟㗎？哦，我係一個孤兒，又係一個浪跡江湖嘅流浪漢。咁講，你係忍者？我絕對唔係江湖上傳說嗰個忍者嚟嘅。阿爹啊，上晝啊，佢同嗰啲壞人交手嘅時候，我覺得佢武功好好㗎。聽佢交手時候嘅身手，我已經覺得佢係一個武林高手。老伯真係太誇獎我啦！我啲三腳貓功都算得係咩啊？咩事啊？伙計！嚟啦你！我個冚家拎走咗喺邊？我唔知道啊！嚇！
喺我未撞火之前，你最好快啲講。我真係唔知道㗎，伙計，正嘅你就快啲講，如果唔係我就殺咗你。我實在係唔知道㗎。等我話俾你知啦，我知道佢喺邊度。係咪真㗎？嗯。真係巧啦！我哋啱啱至揾緊你同埋嗰個仆街。有咩事啊？點解要揾我哋啊？乜話？點解要揾你？你嗰日整我哋冇面，你仲喺度扮嘢？你好快啲講啦喎！嗰個忍者而家喺邊度？佢唔係咩忍者？哦，你而家仲幫住佢講話？哼！你係咪愛上咗佢啊？嚇！你咪亂講！你哋兩個自己係蠢材。嚇！話我哋蠢？姑娘，正嘅你就帶我哋去，要我哋喐手咧，咁就好大鑊啦。我勸你哋兩個都係小心啲，咪亂噏24啊！本姑娘唔係咁容易俾你兩個仆街嚇到嘅。乜話？嚟啊！點啊？想唔想死啊？你哋兩個帶佢翻去。嚇！帶佢翻去見老爺啊！老朱啊，佢唔係忍者喎，係咁囉嗦。我哋翻去。做得好，呢啲係獎金。我哋用呢條女做離人忍者出嚟。呢條橋唔錯啩？呢條女都幾靚啊，唔怪得個仆街俾佢迷住啦。哼！呢條女而家喺我哋手上，我相信嗰個忍者絕對走唔甩嘅。如果可以捉到忍者，我咪重重有賞嘅。千祈唔好丟外面啊！放心啦，胡二爺，我一定會捉到佢嘅。你喺度等我好消息啦。好，靠晒你啦。你講咩話？佢哋綁咗我阿花？係真㗎，唔通我會呃你哋咩？哦，照咁睇，佢哋要對付嘅主要目標係我。我去見佢哋救翻你個女阿花出嚟。你聽我講啊，佢哋都係一班無惡不作嘅強盜啊！你放心啦，我會小心應付。後生仔，唔好去啊！你翻嚟啊！你要我寫乜嘢啊？你呢個死妹釘啊！你梗係以命長頂啦！敬酒唔飲罰酒。我要你點寫，你就跟住我點寫。叫你阿爹用佢全部嘅財產嚟交換你，如果唔係我就殺死你。
好，我寫。咁至識時務啦嘛。唉，小心睇住佢。係。你仲等咩啊？老兄，你係乜嘢人？點解成日跟住我？有乜嘢事啊？呢句話應該我問你至啱。朋友，你係邊個？你回答咗我嘅問題先，我至話你知我係邊個。你話我知先，你到底係邊個？好快啲講啦喎！如果你真係咁固執嘅話，咁我唯有同你較量下啦。樂意奉陪。再見啦。朋友，你唔可以走噶！翻嚟啊！快啲放開我啊！喂！再見啦！喂！你唔可以走噶！翻嚟啊！快啲翻嚟啊！放開我啊！放開我啊！寫得唔錯，咁至係啦嘛，簽名啦。捉住佢啊！
呢個死妹釘啊！我對你好啊，係因為你生得靚嘅啫。哼！你對我咁好，咁我應該好好咁多謝你至啱。嚇？乜話？你嚟喺呢度先。哦，你係邊個？嚇！你忍者？你啲手下，佢哋都係咁樣稱呼我嘅。嚇？乜話？乜老朱佢哋冇捉到你咩？哼！你真係好眼光。老朱呢個飯桶，佢有咩本事捉到我啊？你呢個死靚仔啊！你唔介意嘅話，我要走啦，唔奉陪啦。你有種咧就唔好走。你個仆街啊！人嚟啊！快啲嚟啊！人嚟啊！人嚟啊！你哋點樣飯桶走晒去邊啊？仲快啲嚟捉住佢！再見啦！仲企喺度做咩啊？快捉佢翻嚟啊！你哋冚唪唥都係蠢材，快啲同我整嗰張台啊！整嗰張台啊！快啲啊！快啲啊！我個仆街，如果俾我捉到佢咧，乜鬼啊！快啲同我整嗰張台啊！你哋都冇腦㗎！快啲啊！快啲啦！養到你班飯桶啊，一啲用都冇㗎！胡爺，快啲幫我解啲繩啦！你呢個蠢材！你呢個只會亂噏廿四嘅仆街，攞咗我哋啲錢又唔識同我做事，哼！胡爺，你唔好嬲住啦，你聽我解釋好唔好？咪咁多廢話！爛啊！你隻狗乸樣嘅畜生！
嗰個死仆街！如果再俾我遇到佢嘅話，我絕對唔會放過佢嘅。總有一日，我會親手捉到呢個忍者嘅，等佢知道我嘅厲害。你哋聽住，係。將佢哋爭我錢嘅人全部帶翻嚟，我心情命。凡係爭我錢嘅，叫佢哋加倍賠償我嘅損失啦。係老爺。大佬啊，嗯，如果我哋將謠言散播咗出去，咁樣咪可以引到個忍者出嚟咯。呢個主意都唔錯。咁你快啲嚟辦啦。係。金蛇，在。我睇事不宜遲噶啦。我一個人應付唔到咁多嘢噶，快啲請我大哥出嚟啦。係。你嘅真名叫咩啊？哦，我嘅真名叫做白狐龍。白狐龍？老伯，睇你嘅神情，好似聽過呢個名喎。白輝許係？係，你講嘅白輝許，佢係我爹，佢住喺呢度好耐噶啦。聽講佢俾人謀殺死嘅。呢次我嚟主要嘅目的係為父報仇。如果你阿爹係由於某種原因俾人殺死，又或者死於意外，我知道佢係俾人謀殺嘅，所以我嚟揾問石字。老伯，如果你係知道嘅話，請你話俾我知。老伯，我好肯定你係知道嘅。我唔知道啊。對唔住啊，我要走啦，我要翻去休息啊。爹啊！啊？做咩啊？你又要出去啊？唔係，我好攰啊。人哋晚飯都已經準備好啦。哦，咁你哋食先啦，去陪人下傾下偈啦。嗯。我翻入房休息啊。好。喂！啊！忍者，你出嚟，快啲出嚟啊！誒，咪喐手。哦，佢係我老朋友。老朱，你有冇腦㗎？人頭豬腦，呢度唔係打交嘅地方。講乜話？胡作飛呢次又俾咗幾多錢你啊？冇，呢次係我自己要嚟揾你嘅。咁講，你真係要同我決鬥咯喎！我呢次嚟呢度揾你，係要公平決鬥。而家仲唔係時候，而且地方又唔夠大。如果你真係要同我決鬥嘅，我哋揾個笪地方，最好離呢度遠啲嘅。好，喺呢度附近有一座橋，幾遠？就喺山仔後邊。好啦，咁你想幾時同我決鬥？而家。哦，對唔住，打攪你哋。佢就係上次綁住我嘅人啊！哦，佢係我嘅朋友，佢要我向你道歉，因為曾經冒犯過你啊！鬼知道佢係朋友啊！阿花，真係對唔住啊！我有時出一陣。呢次係我有生以來第一次被用，而家我亦同你比個高低。冤家宜解不宜結，我哋並冇深仇大恨，我睇算罷啦，唔好決鬥啦，好嘛？啊？咁你嚟做乜嘢？頭先我提出個問題，你一定要俾我一個滿意嘅答覆。你要一個滿意嘅答覆，咁好簡單，我可以坦白咁話你知，我要揾嘅真正仇人唔係你。好，
我話知你真正嘅仇人係邊個啊！但係我要你知道，今日你就係我嘅敵人，喐手啦！死仆街！你打斷咗我隻腳啊！打斷咗我隻腳，我點算啊？你話我點算啊？你以後再唔可以靠武力嚟揾飯食啦！你要隨時記住，呢個係你嘅教訓，你要好好咁保護你另外一隻腳。再見啦。我隻腳啊！老神，兩位想要啲乜嘢啊？係胡二爺佢叫我哋嚟收錢嘅。我而家冇錢啊！胡二爺應承寬限我1個月㗎。請你哋兩位高頭貴手放過我啦！胡二爺而家改變主意啦，我話你知，你而家要即刻還錢。改變主意？你哋咪開玩笑㗎？行啦！我已經忍咗你哋兩個好耐㗎啦！你哋呢兩個狐假虎威嘅仆街真係欺人太甚啊！好啦，今日我就唔再忍啦，我要俾啲顏色嚟睇下。死仆街啊！我睇你梗係啊，嫌命長頂啦！你呢個仆街啊！忍者，忍者，而家點啊？快啲走啦！走！
生咩事啊？我哋一去到嗰度啫，就已經發現個忍者已經喺嗰度啦。乜話？仆街啊！話我知，你套衫點得嚟㗎？係我打掃間房嗰陣時發現嘅，所以我咪着咗佢睇下自己係咩樣咯。哼，太危險啦！呢種愚蠢而又危險嘅事，你都敢做？哦，對唔住啊。咁你點解又做呢種危險嘅事咧？哼，你應該知道我嘅情況同你完全唔同。阿花，我敢蒙住塊面偽裝自己，主要嘅目的就係要對付嗰啲壞人啊！哦，我明白啦。咁啊，我返去先啦。好。大佬點啊？哦，原來係大哥啊！細佬，你好啦嘛？好大嘅，大哥。關於捉忍者，我對你係絕對有信心嘅，我相信你一定會捉到佢嘅。大哥，你唔好挖苦我啦。其實我就嚟俾佢搞到癲㗎啦，我真係搞佢唔掂啊！細佬，你一定要用下腦去對付佢至得你嘅。講得啱，佢哋冚唪唥都係飯桶，冇一個有用嘅。你呢次翻嚟，我真係好高興，我相信你一定可以幫到我㗎。幾個月唔見，又學到啲乜嘢啊？嚇！誒，俾我哋開下眼界嚟。好，冇問題。嗯，嚟。到底咩事啊？粒蘋果仲好好嘅。攞粒蘋果落嚟睇下啦。哇！功夫，大佬，你真係好嘢喎！兄弟，有你哋聽住，準備酒菜，好好咁慶祝下。係。
話我知你係邊個？你到底係邊個？我係曹志祥。姓曹嘅，你點解要殺死我阿爹？點解？呢件事發生喺5年前。老伯，話我知你係邊個？你到底係邊個？我係曹志祥。姓曹嘅，你點解要殺死我阿爹？點解？呢件事發生喺5年前。嗱，你睇下呢張圖，呢張係藏寶嘅地圖，上面記住嗰啲貪官由民間搶翻嚟嘅珠寶，而家交俾你。另外一張由我保管，萬一我有不測，你一定要諗辦法揾到寶藏嘅地方，攞走嗰啲珠寶啊！你放心，你算係揾啱咗人啦。我曹某一向都係講信義嘅，呢件事你交俾我啦。多謝你，咁我拜託晒你。地圖佢收埋喺靴入邊啊！就係呢張，我哋走。救我啊！曹志祥，救我啊！快啲救！我對眼啊！我對眼啊！我對眼烏龍，我講嘅句句都係實話，相信我並唔係想要嗰啲錢，我係怕嗰啲錢會落喺壞人嘅手上啊！烏龍，相信我。你呃人，你咪再亂噏啦！你以為我會原諒你咩？你講真話啦！而家我有咩好講啊？如果我係你，我都會咁做啊！烏龍，你殺我唔怪你。好啦，要報仇你就喐手啦。你講嘅嘢我全部聽到晒，請你原諒我阿爹，佢唔係你想象中嗰種人，
請你相信我啦。阿花，唔關你嘅事，你係唔會明白嘅。呢個仇我一定要報嘅，我千方百計至揾到個殺父仇人。今日我係絕對唔會放過佢嘅。我好明白你而家嘅感受，胡龍，冤冤相報何時了啊！我哋係唔想啲珠寶落喺壞人嘅手，真㗎。請你考慮清楚我哋當時嘅實際情況，佢咁做都係逼不得已嘅啫。請你原諒佢啦。如果你真係認為父仇不共戴天嘅，我願意代我爹死，你殺死我啦！你快啲躝出去！你哋兩個快啲躝出去！細佬，你話我知，你確定嗰個僆仔係喺姓曹嘅屋企啦嘛？冇錯。你哋兩個帶路去揾佢。係。即刻去。係。胡龍，胡龍，咩事？請你幫下手啦，我爹佢，你睇下呢個。阿花，請你原諒我，我唔想傷你個心，但係個後悔已經遲咗啦。我決定離開你，唔使揾我。我好高興白胡龍能夠同你喺埋一齊，佢會照顧你㗎。願你哋快樂。件事點㗎？我係今朝早接發完呢封信㗎，我哋應該點算啊？而家事不宜遲，我哋馬上去揾佢。哦。哎呀，真係抵死！唔記得交張藏寶圖俾白胡龍添。阿爹！阿爹啊！爹！阿爹！爹啊！係邊個？你話仲會係邊個啊？當然係我哋胡氏兄弟啦。乜話？胡氏兄弟？冇錯，嗰個忍者佢而家喺邊啊？真係巧，我啱啱想揾你哋，你哋就送上門嚟。
大哥你睇，咩㗎？呢張就係藏寶圖啊！哦，而家我明白啦，原來佢就係嗰個殺死白飛許嘅人。哼，真係差！我哋一直都蒙在鼓裏，而家終於真相大白啦！大哥，你話係嘛？講得啱。人嚟，有，快啲收下呢個地方，一隻雞都唔准放過。係。阿花，你放心啦，你阿爹唔會有事噶。佢一定有麻煩，我哋一定要盡快揾到佢。嗯。你睇，胡氏兄弟，真係？佢哋由我屋企出嚟嘅。我哋睇下。哦。老伯，老伯，阿爹，阿爹啊，阿爹！阿爹！
係護士兄弟。乜話？護士兄弟？我唔知道，我係盲嘅，但係我揾到啦。老伯。忍者，我警告你，對我你要尊敬一啲。如果唔係，你只有死路一條。你睇呢張圖，同白輝許嘅一模一樣。細佬，我哋要盡快搬走嗰啲珠寶，遲咗恐怕有變。大哥講得啱，我哋要盡快嘅攞到啲珠寶。如果唔係，眼見嘴邊嘅肥肉都冇埋。冇錯，你哋聽住，係，快啲去搬走啲珠寶。係。忍者，兩個忍者，原來係你哋兩個。你哋兩個到底喺度搞咩花樣？你殺死我爹白輝許，我絕對唔會放過你嘅。今日就係你死期。你胡作非，我係曹小花，係曹子昌個女，我爹係你哋殺死嘅，而家輪到我殺你哋啦！而家我哋決一死戰，你大哥唔服氣嘅，想插手嘅就一齊嚟啦。咁最好。
睇我嘅探爪功啊！啊！